第三點，我哋要用一啲嵌入式嘅極窄嘅鈦管踢腳線。踢腳線唔好用嗰啲1公分啊、8公分啊、6公分啊、4公分啊嗰啲，我哋直接就用嵌入式嘅2公分高嘅踢腳線，咁樣會顯得咧你埲牆又好高級啦，而且又唔容易會積灰。第四個係電視牆，有好多朋友仔問我啊，電視牆點樣去做會比較靚呢？其實我哋極簡係唔需要太複雜噶，唔需要太多嘅造型。我哋極簡咧做一個油白佢啦，或者係做圓空嘅電視櫃啦，或者係整整齊齊嘅成排櫃，唔好有好多凹凹凸凸嘅位置，唔好有好多太多嘅造型空間。咁對於我哋極簡裝修嚟講，已經係好夠噶啦。只要你放嘢整整齊齊就 OK 啦。第五個係吊頂，吊頂嘅話，我哋一定要做嗰啲懸浮嘅無柱燈吊頂，一定要加一圈燈帶落去，因為無柱燈成日俾人話佢好暗，主要係因為佢冇呢一圈燈帶。其實燈帶對於增加我哋嘅氛圍感同埋佢嘅光度嚟講係好重要嘅。第6點係軟裝嘅搭配。當我哋做完硬裝之後，要去揀家私嘅時候，一定要揀一啲同你硬裝嘅色調要係一致嘅家私，唔好太隨意去揀啲五顏六色嘅家私去搭，咁樣會失去咗我哋極簡嘅氛圍感。關注我係曉峰，帶你裝修好你屋企。